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嘅咧就係裕皇庭370幾尺嘅兩房單位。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咧就係裕皇庭嘅兩房一廳單位，大概係370尺左右啦。我哋四周圍望下先。咁啊，兩個房間，我哋望返個露台景觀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一座嘅 A 室高層，咁就會望返去御景峰。我哋行近少少呢，亦都可以望埋泳池嘅。咁啊，一個日字廳嘅設計。咁我哋睇下浴室先。咁就名廁嚟嘅，有窗。咁啊，第一個房間景觀呢就非常之開揚，非常之靚㗎啦。咁啊，再去埋第二個房間睇。好，咁啊，當然我哋就要睇埋個廚房啦。呢邊睇下啦。咁以明火煮食，這個緊廚。有興趣想實地上嚟睇下嘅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嘅。